點啊？見唔到我嚟咗，唔識得行禮啊！你哋以前點樣向勾踐行禮嘅，而家就點樣向本將軍行禮，唔係咁都要我教你哋啩？本將軍就喺呢邊，點解你哋要向嗰邊拜啊？回監國大人，嗰邊係北方。北方係北方又點啊？因為我哋嘅大王去咗北方。混帳！勾踐乃我哋大王嘅奴僕，佢仲算係咩大王？以後你哋要跪要拜，唔係勾踐，而係我哋嘅大王，或者係我，你哋嘅監國將軍王孫樂。我話俾你哋知，越國已經亡咗啦。勾踐俾我哋大王帶咗去吳國，至於佢嘅家屬，我一樣唔會放過。我知道勾踐仲有個仔叫陸嬰，你哋將佢收埋喺邊度？做咩唔出聲啊？你哋以為唔講我就揾唔到佢出嚟？呢個皇宮有幾大啊？我就唔信佢會飛天遁地。如果仲揾唔到嘅，我就拆咗呢個皇宮，殺晒城民。我一定要捉佢出嚟。請監國大人自重，莫陷吳王於不義，俾吳王套上一個暴君嘅罪名。你同我聽住，勾踐就係我哋大王嘅奴僕，而即係話越國上上下下都係吳國嘅奴僕。身為奴僕嘅，竟然咁樣同主人講嘢，以後要記住，同主人講嘢要有啲禮貌，明白未啊？快啲！快走啊！快啲！去嗰邊！搵大王，你搵到啦！帶佢上嚟，將佢帶上嚟。啊，快啲！快啲！做咩？放開我！放開我！放開我！唔好掂我！公主，我以為你已經……我仲未死。你好開心啦，係唔係啊？我叫你揾太子，你就揾咗個女子翻嚟。佢話佢係公主，咩公主？我係越國公主，勾踐大王嘅親妹。你係邊個？過嚟啊！公主，斗膽！咪喐！我得罪公主無禮，你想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公主，我再講一次，你哋同我好好咁聽住，你哋已經唔係咩皇族，唔係咩大夫，更加唔係咩公主，你哋而家乜嘢都唔係，喺我哋心入邊就只有兩個字：奴才。仲有，你哋唔好以為收埋陸嬰就得啊！我一定可以揾到佢出嚟。你係咩公主啊？竟敢對本將軍大呼小叫，小心你條命！你以後就同我做下女，俾心機做，仲可以有啖飽飯食。如果唔係，小心你嘅人頭！點啊，姐姐？都行咗咁遠啦，你仲追啊？唔通你真係要做奴才啊？我就係想話俾佢知，無論去到邊度，
都一個人等佢啊！你以為你咁樣同佢講，就會令佢有回國嘅希望，就會令佢時刻諗住回國咩？佢而家唔係出遊啊，性命掌握喺人哋手上，係生定係死，唔輪到佢做主啊！我明啊，但係我唔明白你啊！哎呀，算啦，我根本唔會明白你嘅，苦苦去追求一個追唔到翻嚟嘅男人，咁你何苦呢？妹妹啊，我勸你唔好咁傻啦！就你要揾樹捉巢，都要揾一棵夠高夠大先得噶。邊有好似你咁，偏偏揾一棵就嚟要被斬嘅樹？萬一連你都被斬埋，咁點算啊？姐姐啊，而家唔該唔再殺人搶掠，不如你翻去村入邊啦，唔好再同我冒呢個險啦。吓，都嚟到呢一度，你先講呢啲嘢？唔得啊！要翻去就一齊翻去，要追嘅就一齊追。都係姐姐你對我最好。停！范先生，路途遙遠，你不如上寡人嘅車一齊再行。我係個奴隸，點敢高攀啊？大王睇得起你，先請你同佢同車，你仲推辭乜嘢啊？我嘅大王一直都係步行，我作為臣子，點敢做啲咁嘅事？咁就易辦啦，只要勾踐唔需要再行，咁你就可以上車啦。嘴達，係將勾踐綁喺馬車尾，等馬車拖住佢行。我識路，我范禮上車咁得啦。范先生係個不可多得嘅人才，跟隨勾踐做奴隸，實在有啲浪費。其實寡人一早嘅意思請你嚟吳國，但係唔係做奴隸，而係做寡人嘅上大夫。忠臣不事二主，吳王嘅美意，范禮心領。范先生本來就唔係越國人，當日你可以棄楚國而事越國，今日你都可以棄越國而事吳國㗎。我范禮雖然係楚國人，但係越王對我以國士嘅禮儀，我范禮當以回報國士嘅能力。士為知己者死，你以為寡人對待你會擒上勾踐對待你咩？大王，如果范禮隨便就拋棄舊主，你仲會賞識我咩？你又喺度同寡人耍心計？不夠。講，你到底係啲咩條件先肯嚟幫寡人？吳王，你應該知道，范禮最想得到嘅係乜嘢？寡人雖然賞識你，但係仲未到呢個地步。話俾你聽，從來冇人可以控制寡人做啲乜嘢。做咩？呢度係你下女可以坐嘅地方嚟咩？走，走，走。我記得佢哋講過有儲糧喺呢度嘅喎，喺邊度呢？行啦，走去。咩人？姑姐，陸影，姑姐，陸影，姑姐，公主，我又見到你啦，姑姐，太好啦！我以為你已經太好啦，你定不會冇事嘅？總之就一言難盡啦。而家外面嘅情況到底點樣啊？父王呢？父王到底點樣啊？王卿同夫人已經俾夫差帶咗翻去吳國。咩話？吳國？
佢話乜嘢為咗保我名字，要我一死，佢自己為咗換命，就甘願喺人哋國家做奴隸。唔係噶，父王咁樣做，一定係為咗保住越國子民，咁樣父親就冇藉口屠城。當初佢話一死係為咗越國嘅子民，而家佢唔死，又係為咗越國嘅子民。佢死唔死都係為國為民。姑姐，我知道你係怨父王，其實父王一心都係為你好，你唔好再怪佢啦，好唔好啊？算啦，我哋唔好再講呢啲嘢。係啦，你唔係已經離開咗呢度噶啦咩？你點解仲喺度噶？我哋根本就冇出過去。有嘢有聲，跟我嚟。太子、公主，快啲嚟埋。唔通太子就喺入邊？我睇你走得去邊？用手！姑姐，睇嚟我哋今次走唔甩啦，我唔想連累你哋，我再同我哋搏過。太子、公主，就請你帶太子走。你唔使揾啦，我喺呢度。我就係越國太子，果然係越國嘅鎮國神兵，歐冶子嘅最高傑作——執奴寶劍。劍呢就係寶劍，不過落喺你啲廢人手上就太過可惜啦。同我捉住佢！每年要進貢咁大批嘅米糧同埋布匹，討好我哋嘅國庫唔再講，我最擔心嘅係啲老百姓捱唔住。呢啲算得乜嘢？我哋仲未計算進駐嘅吳國官兵嘅糧口開銷啊！唉，咁我哋可唔可以同吳國人商量下？如果真係要交出呢個數目嘅話，真係連老百姓自己食嘅都要攞出嚟㗎。虎城大夫，你有冇諗過？我哋憑咩身份同佢哋商量啊？我哋係敗軍之國啊！唉，而家唔係我哋長嗟短嘆嘅時候。其實辦法唔係冇，但係要辛苦大家。唉，文種大夫，而家呢個情況，你仲講埋啲咁嘅嘢？記得我哋大王喺備戰嘅時候，徵召咗唔少壯丁入伍。其實而家佢哋留喺軍隊裏邊都冇乜用，我哋不如將佢哋遣散去其他地方，開墾田地，以增加農產。好計策啊！正所謂有全民皆兵之策。誒，我哋呢個叫做全民皆農啊！講得好啱。以後呢度要我哋吳國嘅兵咪得咯，越國嘅兵全部同我去耕田啊！呢把劍，我差啲唔記得咗添。呢把係你哋越國嘅鎮國寶劍。太子佢，我早就同你哋講過㗎啦。就算你哋唔講出嚟，我一樣可以揾到佢。呢張太子佢點樣啊？你以為我將佢點啊？將太子帶上嚟。係。太子，你咁激動做咩啊？我只不過係做好心，幫你哋燒咗佢啫喎。一嚟免佢受僕師之苦，二嚟免佢受鞭屍之恥。你哋不但唔感激我，仲喺度喊苦喊忽。好，你哋想要太子啫係咪？我而家就俾你哋。太子！
我哋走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張永康。各位 APM 嘅觀眾，我係郭柏 Rosita。如果想睇有我演出嘅劇集，快啲 click 下面條 link， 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 去我哋歡樂 APM like 同 subscribe， 收看更多 TVB 嘅內容啦。